好啦，今日講下阿克嘅產品。呢個就係阿克嘅 Permanent to Leica M 嘅 adapter 啦。咁你見到啦，呢度就係有個 coupling 嗰個 cam 都喺度嘅。然後咧，呢個就係個 Permanent 個 mount。咁然後我哋就準備咗一支福倫達 Permanent 嘅鏡頭。呢支就係支51.5 Nopton。咁啊，見到呢度有條槽啦，喺呢度，同埋呢支鏡個 lock。咁我哋對住呢個位擺落去先。聽到 click 一聲呢，咁佢支鏡就鎖住咗㗎啦。咁喺呢個之前呢，我哋要做乜嘢呢？我哋係要校咗 full 嘅，因為其實每支唔同嘅鏡頭啦 ，even 你譬如係51.5啦，佢其實每支咧佢嗰個 focus 咧都係有少少唔一樣嘅。咁所以阿克咧佢做咗呢一個 adapter 啦，其實係可以俾你校 full 㗎。咁同埋另外一樣嘢咧，好多人發覺咧，譬如我裝咗支鏡落去，咁好多時係唔對個中軸嘅，呢一度同埋呢一度。咁等陣會示範埋點樣去校呢支鏡嘅中軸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要準備一個十字嘅螺絲批，然後咧將呢一個 adapter 裏邊嗰個零件啦，校 full 嗰個零件啦，就將佢扭出嚟。其實嘅事情好簡單嘅啫。OK， 呢度見到有3粒螺絲，然後攞個螺絲批將呢3粒螺絲扭出嚟。好，咁大家咧會發現咧，扭咗呢3粒螺絲出嚟之後咧，呢度咧係可以轉得嘅。咁其實攞嚟做咩嘅咧？就係話我哋等陣咧攞嚟校 full 嘅時候咧要用到嘅，因為咧你係逆時針轉嘅時候咧，佢呢度咧會慢慢延長，咁就同之前講過嗰個 Context G 嗰個原理一樣啦。你將支鏡頭向前褪嘅時候咧，佢對焦咧就會越近。咁當然啦，你要準備一部 M240或者係 M10，因為點解咧？佢會有 Live View。咁等陣我都會示範埋點樣用個 Live View 去對翻個 Range Finder，睇下支鏡準唔準確嘅。咁首先咧，呢度有個刻度嘅，喺呢度有個刻度嘅。喺呢一度咧都有個刻度嘅，其實咧就係方便等你一開始，我轉對翻呢個刻度嘅時候，咁我就會開始可以慢慢我捉到，譬如我應該將支鏡褪前啲啊，或者將支鏡褪後啲啦。咁鏡頭越褪得越前咧，佢對焦嘅地方咧就越近。好啦，當我哋測試完成之後咧，咁就會發覺個焦點對晒啦。然後有一個問題啦。我哋發覺中軸唔對嘅，咁啊有啲人就會話有乜所謂咧？其實就係有所謂嘅，因為你影相嘅時候咧，你支鏡係咁擺噶嘛。咁你會發覺我點樣睇光圈啊？我要轉，唔通我攞轉過嚟睇光圈咩？冇呢咁嘅嘢。咁我哋將呢個 adapter 甩翻出嚟，喺呢度有3粒螺絲，1、2、3，咁啊，又係好簡單啦，將佢轉出嚟啦。咁其實咧呢個 mount 咧係可以甩出嚟嘅。咁我哋就好簡單啦，喺呢個時候咧揾翻呢一個 lock 個中軸喺邊，然後對翻呢一度。咁其實佢呢度咧，阿克咧佢都有咁多個 mark 位嘅。咁你只要旋轉呢一個零件，咁咧你就可以揾翻個中軸㗎啦。咁當然你係扭咗落去先啦。咁因為我方便起見咧，就拆咗出嚟俾大家睇。個零件喺呢一度嘅。OK。
OK， 大概喺呢個位置啦。然後我哋掹翻出嚟，對翻呢一度，見唔見到有個螺絲位？然後我對翻呢一度，對翻正呢個螺絲，係呢個螺絲位。咁有啲人如果唔記得嘅話，就可以攞支筆 mark 個刻度落去嘅。咁對翻正佢，然後轉喺呢一度上翻頭先嗰3粒螺絲。咁個中咗就對翻啦。完成。